こんにちは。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大家好，歡迎嚟到可公仔嘅新聞頻道啊！唔知道大家咧訂閱咗個頻道幾耐咧？因為上年啦3月到嘅時候啦，我係講過一單案件嘅，都轟動咗東京嘅。咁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啦？就係話咧一個22歲嘅女直播主咧，就叫做最上愛喎。咁呢個係佢個網名嚟嘅啫，其實佢嘅真名咧就係叫做佐藤愛理嘅。咁咧佢就話啦，即係佢同啲粉絲講咧，佢會有一個沿住山手線嘅即係兜住山手線嘅計劃啊，即係一路直播一路兜山手線咁樣嘅。咁但係咧喺佢去咗呢一個高田馬場嘅時候咧，佢咧就竟然喺直播中啦，俾佢一個粉絲咧就用刀拮死咗嘅。咁當時最轟動嘅就係咩咧？因為佢直播緊嘅時候咧，有好多人睇緊噶嘛，係直情影埋咧佢係點樣俾人拮死嘅，所以咧血淋淋嗰啲畫面咧都係睇得到㗎。即係當然啦，我就冇嘅，我諗已經係冇咗㗎啦，冇得再揾得翻出嚟㗎啦。但係當時啦，直播睇到佢嘅觀眾咧，有一啲人咧心理上咧都好大陰影嘅。咁好啦，其實呢單案咧已經過咗成年幾嘅啦，點解突然之間又講翻出嚟咧？因為最近啦，呢個犯人咧呢單案咧係正式開審嘅。咁我哋講一講被告先，被告咧就叫做高野健一嘅，咁佢亦都承認啦係佢做嘅，咁佢亦都喺庭上邊講話咧冇錯真係我做嘅，真係對唔住啊！但係其實呢單案咧有好多人咧應該係分咗兩派嘅，有一啲咧係同情直播主啦，亦都有一啲咧係同情個被告嘅噃。究竟點解咧？唔好意思，講落去之前咧，麻煩俾翻個 like 訂閱個頻道先，多謝晒。こんにちは。咁我哋講翻單案先啊。根據呢個法庭同埋報道內容指出咧，就話咧呢個高野被告啦，大約就喺2021年左右12月咧認識呢一位直播主佐藤小姐嘅。咁佢之後咧就變咗呢個佐藤小姐嘅粉絲啦。有時佐藤小姐開節目嘅時候咧，佢都會送禮物㗎喎。嗱，咁上次我有一集咧都講過呢個課金嘅問題嘅。咁送禮物即係意思咧就係俾錢買啲貼紙啊，咁就送俾呢個直播主嘅。咁當然啦，直播主就梗係有錢收㗎啦，係咪？咁日本咧就叫做投げ銭嘅，簡單啲講即係掟錢啦，課金嘅意思咧。據報道指出啦，呢個高野被告咧就買咗好多嘢送俾呢個直播主嘅，即係課咗好多金㗎，總共大約咧係講緊163萬日圓嘅，咁而家匯翻嘅就係咧大約79000港幣左右啦。嗱，其實咁樣講啊，你話8萬零蚊港幣啫，7萬9左右，你話好多嘅數目又唔係，但係對一個普通人嚟講咧，就真係好多㗎啦。咁後來呢兩個人嘅關係咧，原來就唔係淨係直播主同埋觀眾之間嘅喎。咁高野被告咧就咁講喎，話咧佐藤小姐咧有時都會同佢講話，我好中意你啊，大好きだよ啊。咁又或者係咧我認識到你係我嘅幸運啊。咁甚至有話到咧，如果我冇咗你咧，我係做唔到直播啊。即係講好多嘢都令到呢個高野被告咧係好開心嘅。總之就令到高野被告覺得啦，對佢嚟講啦，自己一個特別嘅存在嚟嘅。其實開頭直播主做直播，你課金，大家都係你情我願嘅，都冇乜嘢啊，係咪？但係後來咧就有啲變質啦，冇錯，又係因為錢啊。咁法庭上面嘅資料就講到啦。高野被告咧，除咗課金俾呢一個直播主即係佐藤小姐之外咧，原來佐藤小姐咧都曾經多次要求咧對方借錢俾佢嘅喎。咁一開始咧，佐藤小姐就會同高野被告講啦，就話自己唔記得咗帶銀包啊，希望咧高野就可以匯錢俾佢咁嘅。咁2-3日後咧就會還俾佢咁噶啦。咁其實高野咧第一次咧係匯咗5萬日圓俾佢嘅。咁之後嘅借錢理由咧就越嚟越多啦。咁有報道指啦，佐藤小姐曾經咧有話過自己病咗啦，要錢去交租啦，甚至有生活上嘅困難嘅。咁因為高野被告其實對呢個佐藤小姐除咗係直播主同觀眾之間之外咧，其實佢對佐藤小姐都有啲好感嘅，所以佢都一直選擇去相信佐藤小姐嘅説話嘅。但係問題就嚟啦，
報道入邊就話咧，佢借出嘅錢咧就越嚟越多啊！嗱，雖然有啲就係寫254萬 yen 啦，但有啲就寫255萬 yen 嘅，不過點樣都好啦，都係超過250萬 yen 嘅。嗱，即係講緊大約係12萬港幣啦。咁到最後咧，佐藤小姐真真正正還翻俾佢嘅錢咧，就只有3萬 yen 嘅啫。即係講緊1400港幣左右，即係你借咗12萬出去，但係人哋淨係俾翻1400俾你。好啦，咁其實高野被告咧就唔係啲咩有錢人家嚟嘅，都係一個好普通嘅人嚟嘅，所以咧咁多錢對佢嚟講咧係真係非常之吃力噶，同埋佢之後都陷入咗呢個金錢嘅壓力啊，呢度咁報道啦，就話佢唔單止咧用晒自己啲積蓄啦，仲要走去借錢添。咁之後高野咧就當然去問阿佐藤小姐還錢啦，但係後來兩個人咧個聯絡咧就慢慢咁斷開啦。咁佢冇寫清楚啦，咁應該咧就可能係呢個佐藤小姐就好多藉口咁避開佢啦。呢個我就佢呢度冇寫清楚。去到2023年嘅時候咧，咁高野咧佢就選擇行呢個法律途徑啦，向呢個佐藤小姐提出呢個民事訴訟嘅要求咧，還翻啲錢俾佢咁嘅。咁法庭嘅文件同埋報道就咁指出，話當時高野咧係贏咗單官司嘅，而且咧都係成功凍結咗呢一個佐藤小姐嘅銀行戶口嘅。不過問題就係咧，根本佢個戶口入邊都係冇錢嘅，佢係得翻160 yen 嘅啫。咁即係話咧，法庭判咗你可以攞翻啲錢，但係佢根本就冇錢，所以你都吹佢唔漲嘅。咁呢樣嘢都引起咗好多呢個日本網民咧激烈嘅討論嘅，就話法庭判咗你可以攞翻啲錢，但係你咁樣都追唔翻，咁啊真係好慘嘅。同埋有啲人就話咧佢冇錢，即係明明借錢唔還，但係點解仲可以做直播，仲可以網上活動啊？咁佢啲收入嗰啲點咧？咁嗰啲又點樣計咧好啦，咁高野被告咧都知道自己係攞唔翻啲錢㗎啦，所以佢都開始放棄啦。就話咧，佢案發前大約1個月左右啦，佢就同佢朋友講過嘅，話咧佢大概係已經放棄咗攞翻啲錢㗎啦。但係咧，佢而家係諗住做咩咧？係諗住報仇啊！案發前一日咧，佐藤小姐咧就喺自己個直播入邊咧有預告過，自己聽日咧就會去呢個山手線嗰度兜一個圈㗎。同埋咧做嘅時候，即係兜嘅時候咧，就會一路直播同大家互動嘅。咁好啦，高野咧就係就住呢個時候咧，去某一個地方嗰度等佢喎。到2025年嘅3月11號朝早啦咁佐藤小姐咧就真係咧走去直播兜住呢個山手線啦。咁去到邊咧，佢都會同觀眾講嘅我而家嚟到新大久保啦，我而家嚟到新宿啦咁樣嘅。咁去到呢個9點50分左右啦，佢咧就話去到呢個高田馬場嘅附近，點知喺嗰一刻咧，高野被告咧就出現咗啦。當時咧，佐藤小姐係直播緊嘅，咁所以咧，當呢個高野被告咧襲擊佢嘅時候咧，所有嘢係拍咗落嚟㗎。據説話係好血腥嘅，因為話咧佢有55個地方係俾人即係俾佢刺傷咗㗎，咁所以咧有好多人睇到啦，都話個心理好唔平衡嘅。咁當高野被告襲擊完呢位佐藤小姐之後咧，佢仲特登拎咗佢直播緊嗰部手機咧，影翻呢個兇案現場嘅。咁所以咧，好多人都係睇得一清二楚。不過當然啦，而家應該都揾唔翻㗎啦嗰段片啊。咁當然啦，我哋咁樣聽落去咧，就梗係覺得佐藤小姐咧都係有啲唔啱嘅。咁但係呢啲都係被告人講嘅嘢嚟嘅。咁當然啦，呢單案係仲係審緊嘅，究竟真相係點樣咧？呢個就仲未知道㗎。咁好啦，而家我哋講一講呢個佐藤小姐嘅背景啦。其實呢一 part 咧都比較沉重嘅。咁佐藤小姐個媽媽咧就話佐藤小姐佢細個嘅童年咧其實就唔係話咁好嘅啫，因為佢爸爸咧喺佢好細個嘅時候已經係俾人拉咗去坐監㗎啦，屋企嘅環境咧就麻麻地嘅，同埋佢媽媽咧其實都有啲精神嘅問題嘅，咁所以咧大約呢個佐藤小姐出咗世6個月之後咧，佢已經係入咗呢個兒童設施入邊長大㗎啦，係直到高中入學之前咧先至出翻嚟嘅。咁亦都有話咧，其實佐藤小姐細個開始咧已經係有想做呢個社工㗎啦，因為佢覺得自己嘅遭遇咧佢想去幫翻其他人啊。
但好可惜嘅就係咧，佢大概喺高中1年級嘅時候咧就中途退學啦。咁之後咧就離開咗親人嘅身邊啦，而且咧亦都認識咗一位男仔喎，之後仲生咗小朋友落嚟添。去到2021年10月啦，佐藤小姐咧就被安排入去住呢個母子支援設施嘅，大約喺呢一段時間入邊咧，佢就開始做直播啦。咁佐藤小姐嘅媽媽都話咧，有一段時間咧，佢都係揾到錢嘅，而且仲會請佢媽媽食飯添，俾人個感覺咧就會手頭幾鬆動下啦。咁本來咧其實都好地地㗎，但係去到呢個2022年10月左右啦，咁佐藤小姐咧就竟然啦抌低咗個 BB 咧就行蹤不明嘅，之後 BB 咧就被送去啲設施嗰度啦。然之後 BB 嗰個撫養權咧，亦都轉介咗俾佢嘅親生爸爸嘅。咁後來咧，阿佐藤個媽媽咧就去代替佐藤小姐，佢去執翻佢啲嘢啦，即係去佢間房嗰度執翻啲嘢咁樣啦。咁點知道佢就發現啦，房入邊即係佢間屋入邊啦，啲水啊電全部都係停晒嘅，甚至連浴室咧都係堆滿晒垃圾嘅，就感覺咧非常之異常嘅。咁因為之前咧都有話到咧，佢係曾經亦都係抌低咗自己個 BB 一次走咗去嘅，咁就係因為佢個精神壓力係好大啊。咁呢度之後點樣咧就冇點樣去詳細報導啦，但係就可以話咧佢係又繼續做直播嘅。跟住佢媽媽咧亦都話啦，案發當日咧佢係有睇到新聞嘅，知道係有個直播主遇襲嘅，佢有諗過會唔會係自己個女咧？後來咧真係有個來歷不明嘅電話打俾佢啦，原來係警方嚟嘅，咁佢就知道啊，原來真係自己個女咧係俾人殺死咗嘅。咁佢媽媽咧亦都話啦，佢明白佢個女咧爭高野被告錢咧係即係爭佢錢唔還咧係個女唔啱嘅，佢作為母親咧都覺得好對唔住嘅，但係呢位媽媽同時亦都想問呢位高野被告，就係點解要做到呢一步呢？點解要奪去一個22歲女仔嘅生命呢？明明仲有其他方法，但係點解要揾一個唔可以翻轉頭嘅方法呢？咁佢表示咧，就希望高野被告咧可以受到一個嚴厲嘅處罰嘅。咁當然啦，法庭審理呢一單案咧就要考慮好多因素嘅，例如就係啦，你犯案嘅時候有冇計劃啦？你帶刀係咪有呢個預謀啦？現場你做呢個行為維持咗幾耐啦？受害人有受到幾多嘅痛苦等等咁樣啦？有冇真係反省過咁啦？咁好快咧，日本網民咧亦都分開咗兩派嘅，一派就係話咧借錢唔還就梗係有問題啦。另一邊就話咧，無論點都好啦，都唔應該咧係傷害人命嘅。咁而家判決咧就預定喺7月15號度宣判啦。咁我睇咗好多呢個留言啦，嗱真係㗎，講真㗎，好多留言咧都唔係同情呢個受害人嘅，好多留言咧都係覺得嗰個犯人咧係值得同情嘅，有啲人就希望佢唔會判得咁重啦。咁當然啦，亦都有啲人話咧，你借咗錢出去咧，就唔好 expect 有人會還翻俾你啦。不過點都好啦，你講緊港幣嘅12萬左右啦，唔計佢之前課金嗰啲啦，咁樣就冇咗一條人命，對我嚟講咧就真係好唔值得啦。唔知道大家點樣睇呢？今日就講到呢度啦。我仲有幾個頻道，有興趣朋友咧都可以去訂閱一下嘅。就先係咁先啦，下次再見啦，拜拜。